家好，早晨。嗨，哇，好早啊，眼都未擘大，咁就要上嚟啦。嗱，入咗嚟，心心咧，各位姊妹啦，今日咧約咗大家就係會做法會咧，全日都係做財神嘅法會嘅。咁啊入咗嚟，睇下邊個入咗嚟先，即刻幫我哋分享，OK。咁而家喺呢度咧就係準備中嘅，仲係準備中嘅。我哋真正嘅法會咧，佢晏晝1點左右就開始，即係中午之後1點就會開始，即係大家嘅 lunch time 左右你就會見到噶啦。OK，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見到咧就係現場嘅疏文啦，係準備中啦。道長佢哋嗰邊準備啦，咁我哋都幫緊手啦。咁而家準備拍每一個視頻俾大家睇下。每一位兄弟姊妹，你都會見到你哋嘅疏文啦，上表疏文我做晒。咁而家亦都係同時咧，係幫大家追緊你哋嘅時辰八字啊，嗰啲地址啊嗰啲，其實係要俾就會好啲咁樣，好冇？好啦，咁我哋睇下，每一個朋友都有一份，睇下先，每一個朋友都有一份咁詳盡嘅疏文嘅 ，OK， 每一個人都會有一份咁樣嘅疏文。嗱，入到嚟嘅兄弟姊妹自己睇住啦 ，OK。嗱，呢個疏文我哋尋晚咧已經係直播咧俾大家睇，見到道長喺度現場做噶啦，係咪？咁我哋而家就逐個會做俾大家 ，OK？ 睇下我哋成個流程咯，咁樣叫做俾大家睇一睇啦，好冇？係啦，因為咧都好多兄弟姊妹參加，咁所以咧做呢個流程都好漫長嘅。咁做晒拍晒之後咧，做晒 record 咧，咁我哋大概1點鐘咧就會進行法事嘅。OK， 係啦，入咗嚟 say 個 hi 先，有邊個喺度？有邊個喺度？嗱，上咗線嘅 say 個 hi 先吓 ，OK 得唔得？好，咁你我 hold 住先，等等啊。Hello， 各位早晨，好早啊，我都知道。嗨，輝哥，現在我們是開始了，現在這個是要怎樣做？這個就是我們的表文，每個粉絲都有，每個粉絲都有表文，有一個8米長的表文，然後有個8米長的表文，我們把粉絲的名字，每個都給粉絲錄，看不要把他們要什麼寫上去是嗎？對，都已經寫好了，已經寫好了，寫在哪裡？你睇一睇先。Hello， 倫倫你好，哦，原來每一個都有寫嘅，嗱，哦，不是私人資料不看，私人資料唔俾睇啦，那名字在哪裡啊？名字，私人資料我唔俾你睇，在這裡，哦呢度，呢度，對啦，唔好睇人哋私人資料啦。呢度係我哋嘅信士姜文偉先生，係咪姜文偉先生？好，逐個俾大家，因為姜文偉先生就啱啱而家呢一份疏文係屬於姜文偉嘅，咁我哋要拍低喎，呢一份係姜文偉喎，姜文偉嘅疏文喎 ，OK， 係啦，有晒佢啲資料喺度嘅，不如我擋住咗唔俾人睇啦 ，OK。Hello， 倫倫你好。你要拍低先得喎，拍咗啦係咪？係啦，逐個 record 拍。咁你啲疏文咧，而家咧我哋拍完之後咧，做咗 record 咧，跟住就捲起佢噶啦 ，OK？ 係啦，逐份拍嘅。Hello， 嗱呢一份姜文偉，哦多謝坤哥，大家多謝坤哥咁努力幫我哋咧準備，我說謝謝你，不客氣，太辛苦你啦，係啦，嗱呢一份係入嚟都可以睇翻。呢位係我哋嘅信士姜文偉先生嘅 ，OK， 遮住私人資料 ，OK， 好 ，Hello， 仲有邊個入咗嚟？嗱，入咗嚟嘅分享，心 like， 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咗先？你哋點啊？食咗早餐未啊？定係返緊工啊？而家香港應該係返緊工嘅時間係咪？咁佢哋喺嗰邊咧，仲係整緊晏晝法會嘅，因為晏晝法會仲有好多嘢要做嘅。嗱呢邊係好多嘢準備緊，係啦 ，total 百幾個嘅信士啦，咁樣我哋要做100幾份嘅資料俾大家，所以係好多嘢。倫倫你有冇報到啊？你有冇報到財神嗰個 ？Hello， 你好啊，早晨啊 ，Bobo。Hello Lily，早晨，大家好，係啦 ，Bobo 都有報到係咪？
倫你好，係啦。Bobo，你哋有冇報到名啊？財神嗰個報咗咧，就係要俾翻時辰八字，即刻 WhatsApp 俾小助手啊，補翻啲時辰八字啊啲資料，好冇？地址啊嗰啲係啦。嗱呢一份係另外一份啦，呢個係邊個啊？係啊，Cindy 你補啊，盡快而家快啲補，我哋幫你後加上去會好啲。而家呢一個咧就係順時殷潔瑩嘅殷潔瑩，係呢位係順時殷潔瑩。私人資料我要遮翻，呢邊私人資料我遮住下，農曆乜我要遮晒啦。咁啊，俾殷潔瑩嘅順時見到呢份係佢嘅，咁而家可以捲啦。OK， 你哋逐個可以 check。阿妹，你哋拍晒啦係咪啊？殷潔瑩嘅呢個拍咗，係啊。我哋兩邊做準備，咁大家又有視頻啦，又有證據，所以有報名，我哋全部幫大家做晒所有文嘅，放心。Hello， 早晨 Tommy， 早晨啊。OK， 嗱，逐個睇啊，俾耐性吓，俾耐性，因為咧係好多兄弟姊妹喺度，咁咧所以我哋要有耐性，逐個去睇翻條直播啦，咁樣好冇？係需要時間，咁我哋逐個做嘅。辛苦大家吓，可能都要粒幾兩粒鐘噶喎，起碼最少要2個鐘啊！呢個直播最少要2個鐘，分分鐘去到3個鐘。我哋1點咧就會做法事咧，1點法事會再做俾大家睇。而家係做準備啫，而家係拍晒啲素文俾大家睇啫。OK， 1點再做，所以你哋一陣咧如果唔夠時間睇，就可以睇翻直播啦，咁樣睇翻重播，應該話睇翻重播。早晨啊，大家嗱，幫我哋心心拉分享一下，可唔可以分享啊？每人都分享10次得唔得？係好嘅，早晨。嗱，我哋帶大家睇下，咁而家仲財神嗰度咧已經截止咗噶啦。咁如果仲可以仲想報名嘅咧，只能夠係嗰個C1就係21號，我哋會做個文昌法會嘅。文昌法會嗰度咧，大家仲可以報名，得唔得？好，我哋準備下一個啦。呢度啲全部係我哋啲兄弟姊妹啦，逐個而家搬緊入嚟 show 俾大家睇，逐卷 show 俾大家睇，得唔得？啱啱今日放假可以即時睇到直播，係啊。倫你有冇參加到啊？好，我哋而家黐一黐得啦。粘一下，貼一下。對，你攞膠紙啊，妹，你去攞膠紙俾佢。嗱，呢度現場佢哋仲準備緊，道長啦，佢哋仲準備緊好多嘢準備。Cindy 唔好客氣，最緊要大家開心，同埋做出嚟嘅效果好咁樣。呢度佢仲準備緊做法會嘅嘢嘅，係。咁而家現場我哋而家都做晒準備噶啦，係啦。好，我哋又睇下一個參與法會嘅朋友仔啦。嗱，每一個參與嘅家庭啊，或者屋企人咧都有呢一個嘅，係或者個人咧都有呢個嘅。咁啊，遮住啲資料先吓。呢一個咧就係麥彭恩嘅，遮住佢啲資料。麥彭恩得唔得？好。小助手仲未睇到，好得。Cindy 你可以再 WhatsApp 俾小助手 WhatsApp 84930839，佢哋睇緊噶啦，放心。係啦，佢哋會追問緊你嘅，你放心。或者你掉 Messenger 出嚟都得。阿明嗰邊有冇掉資料出嚟？你催佢哋。係啊。好，咁我哋又你睇下逐卷攤開，逐卷捲埋俾大家睇嘅。我哋好公道，係咪？好公正。總之啲資料齊晒，會俾你哋。呢個素文咧係全部屬於個人嘅，到時咧會上表啦，上表完咧就會化咗佢噶啦，所有資料都唔會傳底嘅，放心下。
嗱呢邊咧亦睇下道長啦，道長係接緊嘢啦。逐份接嘅，雖然我唔識呢啲咩。Hello， 花呢，早晨，早晨。我哋發晒去群組啦，係咪啊？send晒去群組啦。請問這些是要什麼？神仙的牌位。吓？神仙嘅牌哦，呢啲係神仙嘅牌位啊，神仙嘅牌位嚟㗎。OK， 好啦，好，可唔可以幫我分享啊？分享下去唔同群組啊，每人分享10次得唔得？OK， 好努力啊！啲小助手，呢啲我哋嘅小助手喺度幫緊忙。入到嚟識個 hi 啊，各位兄弟姊妹。嗱，你哋咧遲啲，你哋個財神個位咧就會喺呢度啦。做晒之後就會好似佢哋咁樣噶啦，加咗上去啦，明唔明？如果係3個名就3個名，1個名就1個名，全加嘅就全加咁樣咯。嗱，如果合加嘅就係合加啦，咁樣呢個係合加啦，係咪？係啊，好靚啊，琉璃財神。好，呢度係由另外一位，我哋另外一位兄弟姊妹啦。慢一點，慢一啲 ，OK。早上，大家好。感覺到有啲暈，呢幾日不停抽到獎，咁犀利。Cindy 你咁勁。Ada 你好，姜太公你好。好，而家呢一位信士咧係黎家慧嘅信士啦，遮住佢啲資料先。黎家慧信士屋企嘅係啦，我哋幫你會做埋噶啦，係。跟住仲有見到咩？李文亮合家咁樣係咪？有呢啲資料喺度嘅，放心。係啦，咁我哋做個基本嘅 record 俾大家睇，可以捲噶啦，可以捲啦。每個人都有一份呢啲疏文嘅，每個人都做緊嘅，每個人都有一份 ，OK？ 應該話每個家庭啦，每個人啦，每一個財神嘅位置都有呢啲嘅。早晨，早晨，昌好啦，你好。Hello， 早晨，入到嚟幫我哋分享。黎家喬啱啱見到你啦，嗱，你見到嘛？黎家慧定黎家喬啊？呢個係黎家慧啊，不過係咪都係一樣嘅？遮住先。等一下，等一下。呢度，呢個係黎家慧，呢個係你哋嗰份啦 ，OK？ 遮住其他啦 ，OK？ 咁到時會再後補啲資料俾大家 ，OK？ 係啦。每個財神位嗰啲資料，你哋交咗嗰啲，我哋都係咁樣幫你做噶啦。Hello， 用去應聽，去用聽，你好，入到嚟幫我心心一 like， tag 下朋友分享咗先啊，多謝晒。因為佢要逐份去做嘅，咁都幾繁複嘅吓，大家要俾耐性吓。Alan， 早晨，早晨。好啦，我哋小助手幫緊手啊，而家。你哋返緊工定係食緊早餐？呢啲係疏文嚟嘅，每個人都有嘅，好長，每個人都有一份8米嘅疏文。Heidi 點樣揾返個名啊？你就要睇直播咯。到時我哋嗱，而家你見到佢哋逐個都影返嘅，影返資料嘅係咪？佢哋影返 record 嘅，到時會都 send 返俾大家，好冇 ？Hello Cindy， 維維你好。係啊，嗱，這個是另外一份哈，要小心後面踢到。係啦，呢度有幾個名嘅，全部有做 record 嘅。不過我而家係咁拍俾大家睇下，大概拍一拍啫，好難全部好詳細咁樣。因為咧有好多個人資料啊，
個人資料我唔方便拍出嚟啊，明唔明啊？所以係大概拍一拍，等你知道係有做咗俾你咁樣。嗱，呢一個咧就係許兼聰信士咧，佢有幾個名嘅，譬如有阿樂詠欣咁樣啦，係咪？仲有其他名喺度啦，係啦，有兩個名咁樣嘅，如果冇睇錯。嗱，做晒喺呢度嘅，不過我唔想俾大家睇到啲個人資料啫，希望明白吓。OK，Katie，你放心，有嘅，我哋有嘅。黎家喬會唔會寫錯名？係咪啊？黎家喬會唔會寫錯名？阿聰會唔會 check 到啊？黎家喬會不會寫錯名字？他有一個黎家慧，剛才寫的那個黎家慧，他其實是黎家喬。我哋幫你跟翻，可以改，可以幫你改翻吓。黎家喬 ，Hello 朱慧芳，早晨。有標記出來，阿聰標記出來。寫出嚟啊！黎家喬、黎家慧。有冇筆啊？有冇筆啊？係驚有資料寫錯，黎家喬啊，黎家慧嗰度。佢哋一定會喺咩嗰度噶啦？係喺群組有資料噶啦，發咗去群組噶啦，你喺群組噶。你寫低咯，攞支筆寫低。黎家喬。頭先邊啲係做咗嘅？邊啲係打開咗嘅？喺嗰度揾黎家喬。一陣要讀嘅係法事開始嗰度。啱啱入，我寫咗個名未啊？朱慧芳，未唔知道你個名係咩？你係咪寫朱慧芳嘅定係寫咩㗎？未讀到朱慧芳嘅名喎。Katie， 因為我哋唔方便咧，將所有影晒出嚟，我驚影到個人嘅資料啊。咁所以咧，可能有啲名咧，啲字係細個嘅，但係我哋全部有影相做 record 嘅吓，放心。做就係一樣係咁樣做，放心。如果你要後補資料，有啲咩問題咧，你再話俾我哋聽。睇先，你拍咗先，我俾佢哋拍咗先。呢個係信士喺邊度？梁轉好合家，嗱呢度就係梁轉好合家啦。梁轉好合家得唔得？好合家嘅，最聰明啊！吓？有啊，冇錯啊，黎家喬，我哋亦都有一個信士叫黎家慧嘅，唔好改咗人哋，我哋係有黎家慧信士嘅，係啦，所以呢個應該唔係你嚟嘅吓，家喬唔使擔心。捐錢，你想捐翻俾寺廟可以啊，嗱，佢哋今日仲做緊啊，對面係起緊啊。張淑球通常會寫張淑好成熟，好啊，我幫你跟一跟下。小助手，嗱呢一個名千祈唔好打錯，呢個名千祈唔好打錯，你寫出嚟啦。呢個字唔好打錯，一陣 check。係個球字嚟嘅，我哋而家幫你 check 緊。Hello Rosa。好啦，呢一個係家產得噶嘛？對。梁轉好，嗱而家都係梁轉好合家嘅 ，OK。何玉文、何玉龍、何玉葉見到，朱慧芳未讀到。吓？佢寫咗3個名噶喎，朱慧芳係3個名嘅。資料係2個。你幫我遞上去，再加，而家即刻手寫都得。我見到，睇到評論。朱慧芳3個名啊嘛。睇到。係。黎家慧加老公合家 ，OK。Katie 係黎家慧加老公合家，係啊，有啊，啱啊。黎家慧係啊。Katie 係啦，係啊，有啊，因為我要遮住其他資料啊。OK。黎家慧嗰度嘅資料係寫合家嘅喎，老公。合家嘅黎家慧嗰度 check 翻下，資料冇錯應該，我哋幫你睇緊，放心。清明節有冇法會？我哋清明節冇做法會啊，唔好意思，太忙啦，
黎家偉，哦，朱慧芳讀偉字嗰個，我以為葉字嚟嘅添，讀偉音，好啊，明啦。普通話唔知點讀咧，都係佢哋到時會讀普通話。其實得㗎啦，有個字喺度就得㗎啦。早晨，好啦，跟住咧，我哋有信士呢幾位，梁建文啦、蕭息賢啦，同埋咧梁宇寧係咪啊？應該係啦，信士呢一堆。OK， 好，可以啦。係啊，黎家偉係合家嘅。合家，黎家偉你嗰度係落咗合家嘅，放心。李先生。係啦，李先生嘅係咪？黎家偉係李先生。係佢老公係李先生。李先生係啦，黎家偉你嗰度係寫咗黎家偉李先生合家嘅。你都文字回覆一下黎家偉。各位早晨啊 ，Suki，Hello， 我哋會否唔需要逐個睇小助回覆？都可以嘅，都可以，最好睇一睇啦。有朋友整啦，小助手抄資料好辛苦噶，有排抄啊！多謝大家。你哋睇到就最安心啊嘛，你明唔明啊？吓？係啊，小助手都會發翻。係啊，小助手會發翻資料俾大家嘅都 OK， 都會發翻資料嘅。唔好客氣。而家全部係準備緊啊，法事未進行嘅。我哋嘅法事咧要去到晏晝1點先至會開始咯吓。咁而家盡量係仲係去 double check 啲資料，唔好有問題啦，俾大家 confirm 一次，等大家安心咧。因為我哋次次都係咁做嘅，只不過有時咧佢唔俾我哋拍咁多直播。龍虎山天師傅好嚴嘅，佢就唔俾我哋直播嘅，所以大家睇唔晒，就係咁樣。好，跟住啦，到呢度啦，周偉業，跟住見到周偉業信士係咪？周偉業信士仲有下邊嘅資料嘅，咁啊好難遮啊，大佬，咁我就唔想拍咁多啦。李佩芝，可能你仲有其他名啦。周偉業有李佩芝喺度嘅 ，OK， 好得啦。周偉業同埋李佩芝信士嘅呢個係 OK， 係咪啊？周偉業、李佩芝兩個名。好，多謝，辛苦你哋。係啊，因為有時咧唔係下下都咁方便可以拍咁多嘢嘅，咁啊就只能夠拍個短視頻影張相，因為好多地方好嚴格嘅，唔俾嘅，唔俾影嘅，係啊。多謝 Rosa， 多謝 Kathy。咁所以我哋話，我哋就算有時冇直播到，都唔代表我哋冇做到，係我哋有做。但係問題咧就，你知係每個地方嘅規矩都唔一樣啊嘛，係嘛？咁呢度咧，阿坤哥同佢哋關係好好啦，咁佢哋俾我哋做啦，咁樣啊，係啊，我想講咧，尋晚咧嗰個牌咧，我想講尋晚咪有一個雷擊木嘅牌嘅。好勁啊！嗰個牌，原來咧，我哋尋晚直播一出咧，成個道教協會咧，好多人咧就去已經係問坤哥去攞嗰個牌。其實嗰個牌咧，真係咧做得幾十個數量啫。今晚直播，而家大家咧嗰個雷擊木啊，由我哋全中國嘅道教協會嘅副會長張高晴道長去主持嘅嗰個雷擊木牌。如果你今晚仲想請咧，仲有少少數量，咁咧係真係非常之限量嘅。咁我哋一陣再講下。等等先，再拍咗先。係咪一定睇到自己嘅名？係啊，睇到嘅 Cindy。頭先你個名係乜嘢啊？我幫你睇翻。嗱，而家呢個咧有謝善瑩嗰度係一個名，謝善瑩呢度係一個名啫。謝善瑩順時 ，OK。Hat tip K40啊，你係打關鍵字啊？係咪你想而家請定點？今晚先請啦，我係話俾你聽嗰個牌啫，嗰個牌係真係好珍貴，係由我哋嘅道教協會嘅會長親自去開光主持嘅，同埋嗰個牌咧就係同佢喺開全國人大會嘅時候身上戴嗰個牌咧係同款嚟㗎 ，OK， 好正，嗰個係雷擊木，真嘅雷擊木，道教協會會長係唔會戴假嘅雷擊木，由佢親自主理嘅都唔會係假嘅，放心 ，OK， 陳淑君，我哋出咗未啊？合家，陳淑君合家嘛，有啊，有資料嘅，睇住。尋晚請咗訂咗，太好啦。
係啊，好珍貴㗎嗰個牌，冇乜幾好啊，係。由道教協會會長親自去開光添，25號左右咧，佢就會喺佢嘅道觀嗰度開。佢個道觀喺浙江叫做銅柏宮，叫銅柏宮啊，嗰個道觀喺浙江嚟嘅，佢就會喺嗰度開光主持俾大家睇。到時我哋有視頻嘅，有視頻啦，有相啊 ，send 翻俾大家睇，全部都開光加持嘅，放心。會唔會有重播睇翻㗎？因為一陣出街有啊，朱慧芳咪直播完，你跟住你晏啲你睇翻咯。你出街去做自己嘢冇問題啊。一陣我哋1點就係法事開始，應該1點左右啦，係法事開始。好，跟住係黃麒龍合家嘅係咪啊？係咪讀黃麒龍啊？嗱，遮住人哋嘅資料先嚇，等等。嗱，遮住嗰個地址先。跟住係黃麒龍啊，可能係咪咁讀啊？合家呢個係合家嚟嘅。好，唔該晒，可以啦。張志堅、張淑娣合家可以睇到未？好似未出到啊，定係點啊？好似未出到啊。我哋有冇個表啊？可以剔啊？有冇個人名表啊？我哋有冇人名表？邊啲係出咗咁啊？剔可以剔啊嘛。冇 print 到出嚟。OK， 好。阿妹，你可唔可以攞張紙抄一抄？我哋有幾多 print 唔 print 到先啊？叫佢 print 出嚟，我哋剔一剔邊啲係讀咗，邊啲做咗，剔翻邊啲print 出嚟先。而家 print 出嚟，點知你都冇佢哋有冇 printer？問一問。影齊啲相，到時後期。我哋只能夠你 keep 住睇直播，或者後期我哋 send 翻啲相，或者係剔翻啲資料俾你啦，冇辦法啦，你要自己睇啦，好冇 Alan， 好冇？好，下一個睇得清唔清楚？OK， 好，等等啊，我哋逐個嚟。文昌法事係21號，唔好意思，我哋今日係做唔切啦，佢而家要擺到21號做文昌法事跟大隊。21號咧係文昌帝君嘅嗰個誕啊，21號做文昌法事吓。今日因為嗰個財神法事都好長好長嘅時間，今日全部係財神法事，因為而家全部係處理緊個疏文啫，1點先係法事開始嘅，1點先做法事都好多個鐘嘅，等等。好，咁而家咧呢度咧就係李泳儀、陳德森、李泳儀、陳德森，睇到，OK， 好，OK， 可以啦，得噶啦，唔使攤晒啦，妹，得噶，去到呢度得啦，唔使攤晒，攤少少得噶啦，唔使咁嘥時間。好啦 ，OK， 好，可以啦，捲翻啦，不要拉那麼長了，下次就拉那麼一點，讓他們看到這個名就好了，因為拉長沒意思嘛，係咪啊？因為咧呢度大家要俾大家知道呢個係一個8米長嘅疏文嚟嘅，所以係好認真嘅。我哋團隊係 Katie， 你睇重播吓 Kathy 你睇重播啦。呢個直播咧係可以擺1個月嘅 Facebook， 1個月後先至刪除嘅，即係1個月之內你都可以睇翻重播嘅吓。如果未刪除嘅話，有冇江清麗？未讀到，蕭玲未有讀到。江清麗3個名，蕭玲嘅嗰張單。江清麗，我哋 check 緊。未讀到。睇翻重播嗱，唔怕嘅。如果你而家睇落去冇，跟住咧你睇翻重播啦。不用拉那麼長啦，我們省一下時間，唔好拉咁長啦，唔好慳啲時間。那我們直接看個名字吧。係啦，我哋影咗視頻，跟住咧唔攤晒啦吓，因為大家都知道咧係全部8米啦。哇，如果幅幅咁樣攤咧，攤到天光啦係。係，來，我們在這裡看就好了。不要小心，不要跌倒吓，我睇清楚先。呢一個嗱，順時鄧耀輝順時嘅嗱，跟住鄧耀輝順時。跟住咧，仲有屋企人嘅，鄧耀輝順時有個蔡素梅屋企人嘅 ，OK， 好，可以啦。下一個攞定下一個啦，好冇？動作快。文昌唔係今日，係啊，今日做唔到文昌，21號做文昌啦，唔好意思啊 ，Sweeney， 今日淨係做全部係財神嘅，全部財神 ，OK。而家全部係疏文。這邊的，選錯方向了，這個就要由頭轉了。
好好好，哇，8米啊！你由你這邊捲起來，等陣去嗰邊捲。係啦，拍咗先。哦，好。下一個。係啊，睇重播。係睇重播。好，等佢哋拍咗先啊！黎家橋順時，而家有你啦。黎家橋順時，黎家橋係咪同埋屋企人㗎？阿 Roy， 黎家橋係咪同埋佢先生㗎？定係點㗎？黎家橋係一個名定係一個名？黎家橋有你啦。黎家橋係一個名嘅。OK。黎家橋係一個名嘅，唔好意思，睇清楚咯 ，OK。文昌可以啊，文昌仲可以加單。我哋掟條連結俾文昌得唔得？文昌嘅黎家慧兩個名，係啊，黎家慧你同埋你先生啊嘛。文昌講話暫停到唔切。文昌係有時間，我哋21號先至。你確定咯？係21號先至，文昌可以繼續收。你開翻文昌，有冇朋友要報文昌嘅？21號先係文昌法事。收到幾號講埋？收到20號，係啦，最遲係 deadline 20號，20號中午要截止啦。我哋上翻文昌法事俾大家，因為文昌係21號先開始，好唔好？有冇人要文昌？如果文昌要嘅，報文昌法事嘅，因為文昌法事係都係一個好大1年1次嘅法事嚟嘅。如果要咧，即刻幫大家加一個連結，因為已經好多姊妹兄弟報咗啦。到時文昌法事咧會有啲錦囊啊，會有啲嘢要寄翻俾你嘅。做咩？呢個好，呢個好，珠金寶。跟住係珠金寶順時，珠金寶順時嗰度咧有其他屋企人名嘅，好似係啦。跟住有個係周浩文嘅，係珠金寶同埋周浩文。OK， 得好，讀咗。好似 Amy， 你睇一睇，我唔記得咗有冇讀，因為太多名啦。你要嗱，如果一直睇落去，如果睇唔到，你睇翻重播好唔好？總之我哋全部有影資料嘅。如果你就係睇埋直重播都揾唔到嘅，你就 WhatsApp 小助手去揾資料，好冇？好，跟住咧呢個我唔識讀啊，孫嘉倫係咪啊？馮嘉齊，孫嘉倫、馮嘉齊嘅呢個係文昌法事 ，Amy 邊個想報文昌法事？我哋俾連結你，等等，俾啲時間我，等等我俾連結，好得㗎啦呢個。等等啊，轉頭我俾個連結你吓。文昌法事係有冇連結啊？有啊。係你掟出嚟左上角，我哋擺喺左上角俾你哋好冇？文昌法會係21號先進行，因為嗰日係文昌嗰個誕辰啊，定係咯，總之係佢哋嘅節日嚟嘅，係一個好大嘅道教嘅法事嚟嘅。好，跟住呢個係另外一個係咪啊？係。跟住係金鐘文得唔得？好，呢一卷係金鐘文嘅上訴疏文。好 ，Alan 未見到你嘅名同老公嘅，呢個係咩名啊？俾時間啦，我哋要讀翻俾你嘅，放心，我哋會揾翻嘅。如果你真係話成個名都未見到嘅，我哋會 send 翻資料俾你，你 Messenger 我哋或者 WhatsApp 小助手都得，我哋會將資料發去群組噶啦。好。跟住呢個係好呢度啦，岑婉平、楊偉雄，哇，落唔到咁多名嘅喎。阿 Roy， 呢度係5個名啊，落唔到咁多名嘅喎，要聯絡下佢啦。你嚟睇下呢位信士嘅屋企咧，要揾代表啦，只能夠3個名或者係寫合家啦。OK， 睇下佢哋寫咩名做合家啦。OK。呢個啊，你幫我影低啊，叫佢哋揾翻代表 send 去群組嗰度。呢個唔得咁多名嘅，落唔到，冇位落啊，係你 send 去群組 WhatsApp 群組，叫阿芒根。好，唔該。因為同大家講咗咧，法事嗰度嗰個財神個位咧係好有限嘅，咁個位係落唔到咁多名嘅，只能夠寫合家。有啲咧。最多係落3個嘅啫，如果你3個以上，全部要寫合家噶啦，係。
張志堅、張淑娣未見到啊！張志堅、張淑娣出咗未啊？我哋有冇影到張志堅、張淑娣啊？呢個未啊，未啊，未啊，呢個未啊，未啊，未啊，唔使擔心。嗱，睇住啦。跟住係謝文慧，謝文慧信士 ，OK， 謝文慧信士係一位嚟嘅啫 ，OK， 好。好，跟住下一個啦，黃月強合家係咪啊？合家嘅呢個係黃月強合家。會啊，咪咪 WhatsApp 有人回覆嘅，小助手返咗工啦，得啦。係啦，我哋全部有做 record 嘅，所以唔需要擔心吓。你係咪參加咗法會嘅？有參加法會咧，都會有資料噶啦。除非你嘅資料唔齊啊，或者遲咗交，就有機會參加唔到。如果萬一真係冇幫你做到，我哋會退翻錢嘅，唔需要擔心。跟住係吳翠珊女士嘅 ，OK， 吳翠珊女士嘅 ，OK， 好啦，呢度呢一卷係屬於你嘅，得一位嘅啫，呢個係 OK。好。嗱，入到嚟嘅兄弟姊妹，聽清楚，我哋而家未係法事嘅，我哋而家仲係準備緊嗰啲疏文啊，拍清楚俾大家睇啦。好，跟住呢一個啦，朱慧芳啦，得啦，而家見到啦，朱慧芳何明源 ，OK， 朱慧芳見到你啦。寫錯咗名係咪都係揾客服？冇錯。如果你落錯咗名，都係揾客服更正個名嘅。OK， 唔該晒咁多位。係啊，你一定要 WhatsApp 小助手先得，我更正唔到嘅，因為我處理唔到後台嘅嘢嘅。好，跟住啦，呢個係一位楊秀月女士嘅，得唔得？楊秀月女士一位。OK， 好，好，下一卷啦。我哋而家開 turbo， 唔攤晒出嚟啦。個卷軸咧有8米長，個卷軸8米，因為8米攤晒咧，真係實在太冗長啦個時間。咁我哋而家咧就慢慢幫大家 check 埋、影埋啲資料先，影晒資料，跟住先至再拍俾大家睇。好，跟住咧就係黃志華，跟住有黃志華、黃寶儀、黃俊豪嘅 ，OK。唔該晒，好 ，thank you， 清楚啦嘛 ，OK， 好。係幫我哋分享下得唔得？分享下直播啦，心心 like 踢下朋友啦。咁我哋今晚8點會再直播嘅，今晚咧吓？這個也要給代表。呢個也要拍，之後他們要改代表。嗱，呢一位信士唔該，都係啦，我哋講咗唔可以落咁多名嘅吓，因為冇位，唔係唔幫你做，係冇位做啊，係大家明白。你但係睇下你個名先，邊燕平啦、張國才啦、張文希啦、邊益成啦、邊益強啦，同埋譚俊琪呢位呢家人咧，麻煩你只能夠落3個名，或者寫合家啦，代表啦，搵一個名做代表啦，快啲聯絡我哋小助手啦。因為而家報上去係冇問題，疏文報上去冇問題，真正要落去財神位嗰度係落唔到咁多名嘅吓，唔該晒，快啲 WhatsApp 我哋小助手啦。OK， 寫合家係最好嘅。哪裡？跟住啦，好，何國良，跟住就係何國良先生，一位男士，係一位嘅啫，何國良，好，唔該晒。
好，我哋睇下喺度，跟住係霍小玉順時，霍小玉順時係啦，一位嘅呢個亦都係好。係跟住咧係呂漢文順時，亦都係一位嘅吓。有冇邊個？有一個林秋平，呂漢文同林秋平係一齊嘅，咁即係落兩個名啦。OK， 好。係跟住咧呢度咧就係陳小玲順時，陳小玲仲有冇其他？仲有一個江清利係啦，江清利同埋陳小玲係江清利。OK， 好。跟住係袁美山順時，好。好，跟住咧係蔡麗麗啦。我哋有個順時叫蔡麗麗順時，係啊 ，Heidi 百幾個人，係啊，蔡麗麗順時。好，唔該晒。跟住係鄭俊偉順時，同埋佢仲有屋企人嘅，係咪讀雕啊？雕路迪，OK， 好得啦，唔該。Thank you， 辛苦大家吓。好，跟住到張志堅順時嘅，張志堅順時下邊咧都有屋企人嘅。哦，見到啦，張淑娣合家係咪啊？張志堅同埋張淑，唔知係讀咩字啊？呢個係球啊定讀大啊？係合家，揾到啦 ，Heidi 揾到你啦。好，跟住係林信欣同埋陳其欣順時嘅，林信欣、陳其欣 ，OK。好，好，跟住咧就係陳海山順時，得。Heidi 見到嘛？嗱，兄弟姊妹們，如果見到嘅，大家見到啦吓。好，跟住啦，賴宇文嘅係賴宇文順時嘅 ，OK。好。你下次拍點一點，對了 focus， 對焦了才拍。係，跟住咧見到係陳淑君合家，得唔得？好，對焦名字那裡就會清楚了。好，嗱，再嚟啦，李淑貞順時 ，OK， 唔使客氣啊 ，Cindy， 李淑貞順時得。
寬哥，好。跟住呢度係薛家二信時，OK。獨球，係獨球 ，OK 好，唔該晒。我哋加聖尖，OK，聖尖啊，OK，好。李允嫻，佢有新加嘅名喎，你快啲去 double check 有冇整佢出嚟喎？你去跟啊，係李允嫻，跟住仲有其他嘅李允婷 ，OK， 跟仲有冇其他資料？李允婷兩個名，李允嫻、李允婷 ，OK。係 Veronica， 你嘅問題係乜嘢？我會盡快叫佢回覆。你嘅問題係咩？你 Messenger 過嚟，我哋叫人去睇 Messenger， 叫佢盡快回覆你，因為佢覆緊好多嘢啊，小助手可能有勁大量嘅海量嘅信息要覆緊，所以係慢咗。唔怕，走開。OK， 我不怕。等啊！呢度係何家寶，跟住係何家寶信時，得唔得？好，得，唔該晒。邊兩張單寫埋一齊 ，Veronica， 你係邊兩張單？你喺 Messenger 寫一寫，跟住留低你嘅電話。我哋呢邊香港嘅大陸嘅小助手睇咗，跟住會同香港嘅溝通返，盡快回覆你，好冇？好，跟住咧係關雪梅，係咪有名？跟住咧關雪梅仲有一個朱達清嘅 ，OK， 好。嗱，跟住呢度係吳盈超，係啦，係啊，多謝你啊！嗱，上次我哋化寶嗰啲都係因為咧直播咧喺法事進行期間，佢唔俾直播，讀唔到逐個名，咁啊變咗我哋喺龍虎山咧就要去到天師府化寶爐嗰度先可以讀翻啲資料俾大家，冇辦法，我哋都希望大家都清楚嘛，係咪？係啦，梁瑞碧。然之後呢度係李兆軒，好，呢度係陳家慧、譚耀光、徐斌 ，OK， 好。再去呢度有余鑑培，得唔得？余鑑培咧，仲有一個陳潔瑩點啊？瑩恩啊？聯唔識讀聯。OK， 余國呢度仲有余國傑，係啦，有三個名，余國培、余國傑。同埋陳潔聯，係啦。阿 Roy， 你睇睇 Messenger，Veronica 嘅，你將個問題叫阿 Mon， 你 tag 阿 Mon， 叫阿 Mon 即刻處理，或者叫阿明即刻處理，或者叫 Alex 處理。梁家榮。好冇？好。新加的也在這裡啊。在。好，跟住我哋有信時啦，吳桂花信時 ，OK。
跟住有冇其他名？冇。冇啦，玫瑰花信時好。好，再嚟啦。林志恩、馮慧蓮、林文琪。OK，Ada 等一等啊，仲未完嘅，因為 OK 好。娜姐，CPR的9个正在打表。哦，好。杜國峰、林美常、殷佩賢，有啲新加嘅朋友咧，你啲資料仲整緊嘅，所以要俾啲時間。林國峰、林美常、殷佩賢 ，OK， 你影咗先，我先埋去啦。你拍咗先。好。跟住係馮慶倫先生，好。跟住去話呢個係幾多個名？一個名、兩個名嘅，三個名嘅。嗱呢度我哋分別有陳淑儀信時，跟住咧有黃柳芳，跟住咧再有陳呢度雞陳少明 ，OK。Hello Candy， 我哋而家準備緊晏晝嘅法事嘅，呢啲全部係課文嚟嘅嚇。而家宣讀緊邊啲係參與咗法事，而家做緊啲課文啦，上表嘅課文啦。每一個財神位都有嘅，落咗每一個家庭啊或者個人嘅資料嘅。岑嘉美女士嘅 ，OK。好，跟住呢度係張華山信時，黃慧錦信時，好。再去啦，好。羅素蘭合家，羅文開合家，咁樣得唔得？羅素蘭、羅文開合家，啊？咁多合家嘅咩？落唔到咁多合家嘅喎，羅碧儀合家，黃華富合家 ，OK， 冇咁多位寫嘅喎。好搞笑，影返呢張相俾佢，叫佢揀一個。呢張相影返俾佢，叫佢揀一個，落唔到咁多名。朱秀儀、黃少峰及合家嘅，朱秀儀、黃少峰合家。Candy， 我哋截咗紙啦，唔好意思啊 ，Candy， 你要下次啦。跟住我哋見到梁轉好一個嘅 ，OK 好。黃明欣信時，好。好。跟住我哋有黃婉文信時，跟住係張祖強信時，多謝分享啊，唔該晒，好多謝下。還有一部分在打表文。係，仲有一部分咧喺度表文中，仲有一部分處理緊，因為有啲新加嘅後加單嘅，尋晚後加單嗰啲兄弟姊妹咧，等等啊，我哋轉頭再俾大家睇。咁而家咧就準備咗呢堆資料啦。
晏晝先係真正法會開始嘅，得唔得？咁啊，而家等一等先，嗱，等一等，仲有一堆資料嚟緊嘅，好冇？我哋小助手喺度點緊。OK。你哋而家食飯未啊？11點就係12點啦，食飯未啊？你哋返緊工嘅係咪而家？咁啊，其實今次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咧，可以俾我哋去做呢個求財嘅法會啦。咁出邊咧而家都擺緊，我哋一陣，其實我都唔知喺出邊定喺呢度入邊。係啦，未啊？哎呀，係啦。咁而家阿 Roy， 我哋可以上個關鍵字俾大家啦。你哋未？嗱，見到對面嘛，嚟緊會冚瓦片嘅，你哋可以捐瓦片啦，可以做呢個牌匾啊，牌匾捐款啦，去做牌匾啦。我帶大家過去睇。坤哥，等一下有了你就叫我哈，我去拍一下其他。我而家帶大家去睇下。阿 Roy， 你睇住，你出關鍵字俾我。呢個法會嘅先啦。係啊，文昌。頭先朋友問我文昌，我哋食飯未？未啊，我未食飯啊。早餐都係食咗個杯麵咯，食咗個杯麵做早餐，跟住過咗嚟啦。咁我帶大家睇下啦嗱。佢啲瓦片我唔知擺晒喺邊添，有好多人捐咗瓦片嘅，我見到寫晒名嘅。咁大家如果要捐咧，瓦片嗰個咧係打 W1。法會咧嗰個21號仲要做一場叫做文昌嘅，反轉先。21號咧有場咧係文昌法會嘅。如果大家要做文昌法會，你可以而家仲有得加。有冇人要做文昌？因為譬如小朋友讀書啊，譬如升職加薪啊，譬如你要做政府官員啊，或者考啲唔知咩試啊，或者你想搵好學校啊，做文昌係好好嘅。咁呢個亦都係每一年都好大嘅法會嚟㗎。多謝多謝我把聲咁溫柔，因為我唔溫柔嘅話會好嘥力氣，所以我只能夠 soft 啲啦去講嘢，日日都要講咁多嘢，只能夠 keep 住好 soft 啦。係啊，好啦，驚小助手查數，我都驚未搞掂追。係啊，如果查唔掂咧，就冇辦法，冇唔到你做啦。希望你明白，唔好怪我吓，因為佢哋要 check 得好清楚，先可以交資料嘅。咁啲嘢唔齊咧，我哋都唔會幫你哋做嘅，就係咁樣。咁啊，交齊啲資料先可以做，即係大家都希望做好啲啦。唔使客氣啊 ，Alan， 係啦，多謝 Cindy。咁今晚我哋會繼續直播啦，8點啦。尋晚有好多嘢啦，係新加落去嘅，做唔切啦，因為每一晚都咁多資訊，同埋今晚好多啲驚喜嘢啦。阿三警道長會準備咗啲驚喜俾大家啦。阿栗子又話有啲驚喜嘢俾大家啦，咁樣。咁啊，今晚8點要唔好錯過啦。阿 Roy， 你出得資料未啊？等等先，阿 Roy 冇理我哋呢度嘅助手，可能太眼瞓啦，大家都好眼瞓。我其實冇乜點瞓啊，尋晚瞓唔着啊，好多嘢驚甩漏啊，所以法會之前一定好甩漏，驚自己做唔成。你上咗未啊？左上角有啦，好。如果要參加文昌嘅，請打 C1啦。要參加文昌法會嘅，打 C1啦，唔該。多謝 Cindy 啊，我都想擁抱你。好啊，我哋搞個聚會，你擁抱我啊。我哋想，因為咧上次我同阿 Michael 咧，我哋開幹細胞嘅時候咧，Michael 都好鍾意去放生啦，好鍾意去捐助啲物資啊，俾一啲露宿者。大家有冇興趣啊？如果可以嘅，我哋係可以一齊去捐助物資。去買米啊，嗰啲捐俾露宿者或者捐俾啲公公婆婆，希望你哋有興趣去做，一有興趣我哋可以 group 埋大家一齊去做嘅，係啦。
Helen 唔好咁講，多謝你，係啦 ，Mackie 係啦 ，Eric 大家打 C1就係文昌法會，文昌法會咧係唔使遮，我揾一個陰涼嘅地方企得啦，係啦，你睇下。文昌就係21號做嘅，但係文昌咧就我唔喺度噶啦，佢哋會做，佢哋好似今日咁去拍翻啲視頻啊，或者影翻相俾大家嘅，好冇？一樣咁樣做，要做一個長表疏文啦，要做法事啦，又係分開上下晝咁樣去做嘅。文昌亦都好大型嘅，係啦，你睇下你哋邊個要做文昌嘅，要盡快加名啦。文昌要俾時辰八字，俾名，即係譬如你幫小朋友做，你就要俾名啦。名稱啊、時辰八字、出生年月日同埋住址，俾埋地址係最好嘅。OK， 電話就唔需要啦。咁你喺張單嗰度要寫清楚啲資料。同埋咧，你入咗數之後咧，係要 WhatsApp 俾小助手。入咗數唔該要 WhatsApp 俾小助手。WhatsApp 號碼係84930839，得唔得？網站有資料噶啦，網站有資料。咁至於我哋後邊瓦片咧，大家仲可以捐嘅，捐晒就冇噶啦，係 W1。捐瓦片係200幾蚊嘅 W1， C1 就係文昌，文昌之後嚟緊做咩啊？未知啊，冇咁快啊，我哋冇咁快翻嚟噶啦，冇咁快翻嚟呢度噶啦，唔得閒做咁多法會，係啊 ，OK， 因為其實都有好多，原本佢哋叫我去呢個叫咩咧？嗰個叫咩山咧？好出名嘅係佛教嘅法會啊，好好嘅係。又係1年1度嘅，係幫大家做，但係我都冇時間過去。捐瓦片咧就係打 W1， 係一個功德瓦片嚟嘅喺上邊。咁瓦片咧你要寫資料啦，你可以寫合家嘅，唔係乾仁波齊，我哋5月啦，5月先去。W1 係啦，捐瓦片係捐喺上邊嘅，因為呢度係重修啦，需要瓦片啦。粉絲聚會係啊 ，Rosa 我都想你嚟啊，你幾時翻嚟啊？瓦片同捐款都俾咗，未收到確認係咪已經成功 ？Ada， 如果你俾咗就會㗎啦，就會有㗎啦，我哋會有資料俾翻大家嘅 ，OK。做功德嘅興趣，請嗱搞多啲活動，以前唔知邊度做，好得冇問題。因為其實我哋要預得到先知，因為唔係度度嘅寺院啦，或者係廟宇都會重修嘅，呢度都100幾十年先至重修一次。你係要預得上啦，都要講緣分啦，又要你入到嚟睇直播先預得到嘅，有時啲嘢好難話你想去做就做嘅。同埋呢一度咧，我帶大家睇下捐款嗰度咧都幾好啊，係可以落你嘅名嘅，因為呢度係做緊噶啦，好多都嗱呢度係之前已經捐咗落嚟噶啦，啱啱嗱有啲咧已經寫咗噶啦，嗱呢啲佢哋捐咗噶啦。嗱，啱啱黑咗，呢個係新做嘅，呢個新做嘅未描金啦。佢做完之後會描咗啲線上去啦，咁啊捐幾多去寫咯，係咪？有冇得再加2個琉璃財神？冇啦 ，Candy 冇啦，完啦，已經係截止咗啦，唔好意思吓，尋晚已經截止咗噶啦，真係幫唔到手啦。因為而家就算係尋晚加嗰啲，而家都仲整緊，因為好多嘢嘅。你諗下，一張疏文要做8米長，要做8米嘅疏文，唔係咁簡單。print 都有排 print 啊，係打印都有排搞。嗱，呢啲係佢哋內地嘅弟兄姊妹啊咁樣捐嘅，呢啲係啦。咁你可以做呢啲咯，可以落去呢個牌匾嘅，係啦。瓦片嗱，呢個瓦片佢哋係每一個信士，呢個瓦片喺邊啊？帶我去睇啊！係啊，佢哋有好多瓦片嘅，因為有啲人咧已經捐咗啦，寫晒瓦片噶啦，遲啲就會逐塊冚上去咯。咁你哋都可以捐咯。瓦片就係 W1 啦 ，W1 係298一個，你可以寫全家嘅，可以寫全家嘅名，合家咁樣咯，又或者係寫個人啦咁樣。如果你話全家嘅好多個嘅，你就寫一個合家，搵一個人做代表寫合家得噶啦，好冇？等等啊，因為收輯啊，呢度有好多瓦片啦，我見到擺咗喺呢門側邊呢度啊。嗱，呢度就好多其他嘅信士啦，捐咗嘅，人哋內地嘅捐咗嘅 ，OK， 呢啲捐咗嘅就係會冚上噶啦。咁我哋咧就會打 W1， 交咗資料又幫大家寫咯，好冇？到時都會影翻相嘅。要影相嘅，如果你哋捐咗咧，譬如係合家就合家啦，譬如係個人嘅就寫個人啦，咁樣明唔明？
你可以捐2塊3塊㗎。嗱，有啲人咧係捐幾塊㗎，我見到嗱，好似呢個咁，佢係黃青娥去捐2塊嘅，好似呢個人佢捐2塊，佢咪有2個名咯，即係嗰個瓦片有2塊都係佢咯，就 W1 加2加3咁樣咯，如此類推咯。佢呢啲全部寫晒名嘅，係啦，寫晒名嘅，呢啲就係捐咗嘅信士嘅名啦。係啦，哦，張吉祥有2塊，阿軒咯。嗱，呢個信士佢有2塊，咁佢2塊咯。咩？哦，佢有3塊添。哇，4塊、5塊，哇，佢咁多啊！呢個人，佢捐咗5塊。呢個張吉祥佢捐咗5塊，所以有5塊啦。係啦，呢個人吳欣然咁樣啦。呢啲係其他人捐嘅瓦片，係啦，即係多少你自己決定噶啦。瓦片就一個人名，或者寫合家咁樣。OK， 清唔清楚？好啦 ，W1 自己打啦。明白，好啊，明白就好啦。呢個風呢個鈴咧，成日都喺度響，由朝響到晚。好，我哋睇下一陣其他資料齊未？其他資料齊未啊？仲未有啊？不如咁啊，我哋完咗。想問一個奇怪問，可唔可以揾過世嘅親人代捐瓦片？我幫你問一問下，幫佢捐下，等等，我幫你問下。坤哥，有朋友問，已經過世的親人可以捐瓦片嗎？用他的名字來捐瓦片嗎？可以啊，可以，沒問題的。冇問題，可以啊，可以啊，Cindy。姜太公可以啊，啱啱呢邊嘅代表話可以嘅。香港佢而家暫時好忙啊，三警道長，佢以前喺香港嘅，佢以前都喺鳳凰衛視嘅三警。用信用卡唔得，捐瓦片嗰啲咧，法事嗰啲全部都係銀行過數或者係轉數快。今晚嘅產品你可以 credit card， 產品可以 credit card，OK。明唔明？我哋而家等緊其他嘅資料，定係我哋完咗個直播，跟住其他資料咧發翻俾大家就算咧，影相俾大家就算咧，其實都可以啊，嗬。係啊。要食飯啊！喂，咁樣好嗱，而家咁樣最新消息，全部後加嘅名啦，包括自己啦。我覺得要等緊佢哋做，因為我尋晚先至加我自己名，我都唔記得。聽日可唔可以啊？因為我翻出去先入到錢，可以你捐瓦片啊，捐款可以聽日嘅。譬如係C1咧，C1仲有時間，C1咧即係嗰個文昌仲有時間，因為21號先做，我哋20號截止。OK， 20號中午一定截止㗎啦，所有資料你唔齊都幫唔到你做，只能退錢嘅。所以點解我哋要銀行轉數啊，轉數快？如果真係要退錢咧，做唔到啊，咁就要退翻錢俾你，容易啲。如果你如果 credit card 係好煩嘅，咁希望大家包涵下。咁尋晚後加嘅，尋晚後加資料嗰堆或者拍翻短片或者俾翻相你啦。而家等唔到啦，因為道長要食飯啊，我哋都要食飯，因為晏晝就開法事噶啦。晏晝法事我哋會再讀嘅，或者晏晝法事再入嚟睇啦，好冇？都會讀到你資料噶啦，因為佢而家啲人全部走晒呢度。冇人啊，大家食飯啦，我都要食下，好唔好啊？好啦，咁我哋完咗個直播先，拜拜。我哋晏啲法事見啦，再通知大家入嚟睇，好冇？再見啦，拜拜。今晚見，或者晏少少法事嗰時候見。好啦，你哋打 B 打 C1 打 W1， 如果捐款咧就係 J300，小助手再上一次捐款啦，J300 J500。
捐款就係 J300捐J500、J800同 J1000。你寫你代表又得，合家捐1嚿錢，或者係個人捐1嚿錢，得唔得？好，拜拜。C1係法會嘅錢，連埋你嗰啲叫做咩錦囊啊，寄翻嚟嘅嘢全部包晒噶啦，包晒運費乜嘢都喺晒入邊噶啦。C1就係文昌法事。阿 Roy， 你打埋文昌法事啊嘛 ，C1 打咗啊，你出嗰度所以都出埋啊，出唔到太長哦 ，OK， 好啊，好啊，呢個係邊個啊？嗱，有一份喺手啦，有一份嚟啦，有一份喺手，睇下呢個係邊個先，我哋影低先，晏啲大家會睇晒成個過程嘅，見到晒成個過程嘅流程嘅，呢個係邊個先睇下先啦，呢個係你。好，樂剔剔你好，好啦。WU1係鴉片 ，WW1 係啦，係鴉片 ，J 係捐錢，冇錯。J 係捐錢 ，J 可以係300、500，你可以捐300啦、500啦、800啦，甚至1000。你中意捐2000嘅，你咪加落去咯。J 1000加2 ，J 1000加3咁樣，隨得你，輪你嘅。哦 ，OK 係啦，你係後加㗎，我知道。所以有啲仲未出啊，佢逐張逐份做，要好多時間做。咁我哋晏啲法會，大家會見到個名㗎啦，一樣啫。好，咁好啦，我哋去食啲嘢先吓，拜拜。晏啲法會再通知大家入嚟，OK，拜拜。